Hello，睇下先。Hello，我哋8點鐘，今日準時入席。我哋8點鐘準時入席，我哋嘅優姐翡翠台。Hello，呢家你等下啲朋友仔先。Hello，睇下邊個朋友仔今日第一個俾我見到佢嘅先，第一個朋友仔嘅，今日第一個我就見到你嘅，睇下邊個先。Hello， 嗱入咗嚟朋友仔，快啲我哋 say 下 hi 先。我哋嘅8點鐘直播，我哋嘅8點鐘準時入席，好準時啊！我今日算唔算準時啊？小幫手，係咪超準時啊？意想不到嘅準時。飲啖咖啡先，飲啖咖啡先。今日要提神先，今日係同大家咧要嚟一個咧作戰狀態。點解要作戰狀態咧？一陣間子琪今日咧，哇，傾巢而出啦！Hello， 睇下邊個朋友仔先，第一個入嚟嘅，同我哋 say hi 嘅先。Hello， 哇咁好第一個朋友仔喎，睇下先。嗱入咗嚟朋友仔啦，我哋 say 下 hi 先。今日咧就係我哋第2場嘅翡翠，好多朋友仔都捉到我哋路喎。優姐，琴日大家都好冷靜喎，一定捉到我路係咪啊？係咪捉到我路啊？係咪捉到我路啊？知道我一定唔係一日係咪啊？會唔會啊？好多朋友仔都話喎，優姐唔會一日嘅，點會一日介紹翡翠咁放咁少嘢咧？一定係介紹好多款式俾我哋嘅，啱唔啱啊 ？Hello YW Club，Hello YT 啦 ，Hello 嗱，中意翡翠嘅朋友仔當然梗係要入嚟啦，呢個唔使講啦。直情如果你唔知咩叫翡翠，更加要入嚟啦。Hello 子琪未得。子琪呢家咧仲喺度幫我哋咧執緊貨啊，所以咧你知唔知佢呢家咧仲喺度分緊啲貨，分緊啲類別。但係我秘密同你講，佢唔係分類別咁簡單，佢係改緊價錢。Hello Connie Wong， 改緊價錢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咧佢今日話咧唔得，一定要令到大家咧嗰個嘅心情啊係好波動嘅，嗰啲叫咩啊？好盪漾係咪啊？嗰啲叫咩啊？即係要有起伏啊！係你估佢唔到噶，我都估佢唔到啊！因為全部今日啲價咧都係冚埋㗎，我唔知咩價㗎。你知唔知子琪呢間咧？佢玩到係咩咧？今日啲貨好少㗎咋。佢玩到連我都唔知㗎，同埋佢一陣間佢同你講，一定係包你一定係瞳孔都會發大，瞳孔都會話哇咁嘅樣，所以唔係講笑。嗱，我都話你捉到我路㗎啦，知道我嚟 part 2㗎啦。你知唔知好多朋友仔琴日 inbox 咧俾小幫手喎？優姐一定唔會做一場嘅，一定今日陸續有嚟嘅。哇！你哋咁清楚嘅咧，咁知道嘅咧，知道咧子琪咧嘅翡翠咧係多到係不得了。因為咧其實咧大家有買過我哋翡翠咧，其實你哋自己已經係收藏咗唔少翡翠啦，啱唔啱先？咁你哋亦都知道咧，有好多唔同嘅 level 啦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啊，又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啊，所以基本上咧喺翡翠嘅範圍入邊咧，就唔係話買一嚿嘅，唔係買2嚿嘅，啱唔啱先？話優姐今日真係好咗，梗係啦。講個8點鐘係8點鐘，因為點解咧？我想咧褪翻早啲嘅時間咧，等大家咧可以有精神咧睇下啲靚嘢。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壓到太厚咧，好多時候啲朋友仔同我講，優姐太眼瞓啦，我頂唔順啦。但係往往好多時候咧，我哋最精彩嗰個片段咧，就真係喺最後嗰1個鐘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朋友仔都 inbox 俾我哋，喂，優姐頂唔順啦，真係好眼瞓啊，可唔可以提翻早啲咁樣？梗係可以啦。今日話明咧嚟到翡翠呢一度啦，嚟到子琪呢度啦，咁啊梗係要睇靚嘢啦，啱唔啱先？子琪皇后唔止咁少貨係咪啊？係啊，我知你捉到路啊！你知唔知啊？琴日你啲咩小幫手咧做完直播咧，一路咧好多朋友仔嘅 inbox 啊，係咪 tomorrow 都係有翡翠？係咪 tomorrow 都係翡翠啊？哇！你哋真係勁啊嚇！我俾個叻俾你哋，捉到我哋路添喎。我第時咁樣要拆開一日，跟住就停一停。跟住又之後先再嚟，我睇下你哋點樣捉我路。呢家捉晒我哋路啊！呢家係咪啊？嗱咁好啦，嗱記得入咗去朋友仔啦。嗱呢家我哋咧打完招呼之後啦，記得啦一定要心心 like 同埋公開分享。咁我哋今日咧就8點鐘咧就準時入席，同大家咧就介紹嗱，大家抽下獎先啦。咁跟住咧好快咧就嚟噶啦，就嚟介紹噶啦。子琪今晚子琪會唔會有貼耳嘅耳環？其實唔會有啊，間房啊。其實咧，翡翠嘅耳環咧唔會有貼耳㗎，翡翠嘅耳環咧一定係吊下㗎。
或者一個圈嗰啲咁樣咧，其實係唔會有貼耳嘅。貼耳嘅耳環咧係唔會有翡翠啊，因為咧一戴得翡翠嗰啲咧就係好古典啦，亦都比較係優雅噶，所以佢通常都係咧會有少少調調性嘅，就唔會貼晒落隻耳度咯。Hello Pinky，Hello，我想問下咧，係咪有好多朋友仔咧都買過阿紫琪嘅翡翠啊？係咪先？你知唔知紫琪嘅翡翠咧？有朋友仔咧喺 U 級嗰度咧 po 咗出嚟啊！阿紫琪話咧，一陣間要俾個驚喜咧，俾出個 post 嘅朋友仔，出個翡翠啊，唔係出其他，係啊，出其他唔關佢事啊！佢話佢好想睇下咧，你哋咧有買過啲咩翡翠，可以分享俾佢睇翻咧，你哋帶咗啲咩翡翠翻屋企？佢話俾我聽咧，佢琴日發現咗有一個朋友仔，佢今日發現咗有一位嘅朋友仔，嗰位嘅朋友仔係邊個咧？話你一陣間你發達啦！阿紫琪話佢要送禮物俾你，因為你同佢分享，因為其實紫琪咧喺 U 級入邊嘅，佢會睇到㗎，佢知㗎，所以你知唔知佢一見到咧，佢同我講：哇！呢個朋友仔終於等到一個朋友仔咧可以分享啦，因為咧其實佢好想知道你哋咧買過啲乜嘢嘅翡翠啦，亦都咧你哋收到佢嘅翡翠之後啦，你有幾開心啦，同埋咧你嗰張相啊，佢好想睇下你啊收藏緊啲咩翡翠啊，但係好多時候咧你哋就好收埋埋，又唔想講啦，又唔想剩啦，咁你就錯失咗個禮物啦。一陣紫琪咧佢會揾嗰個朋友仔出嚟㗎，佢記得嗰個朋友仔啦，係咪啊紫琪？阿紫琪同我講，佢今日要等嗰個朋友仔一出嚟咧，佢話幫我聽咧，佢要送份禮物俾佢，就係喺我哋 U 級出咗一個相片嘅，就係翡翠嗰張嘅相片。喂，其他翡翠唔關佢事喎，佢認得嘅喎，你知唔知佢同我講翻喎？呢件咧全部都係我㗎，如果唔係佢嗰啲咧，佢知嘅喎。係啊，佢睇到嘅喎，好勁嘅喎。我話啲翡翠有色認嘅咩？梗係有色認啦。佢話我嘅翡翠一望就望到俾你睇啦。睇我先。哇！